漁村年貨節上身，搞大佢！漁村年貨節咧，可能好多街坊都未聽過，但係其實咧，我哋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咁我哋漁村咧係75年嘅廣東老字號，大家都知道啦，我哋餐飲係做得好旺嘅，好多街坊咧都會嚟到我哋嘅餐店食團年飯。同樣嘅，我哋嘅漁村年貨咧都係非常旺、非常熱鬧。嚟到我哋漁村食飯，帶走我哋嘅漁村年貨，呢個一條龍服務咧先係我哋嘅漁村真年味。今日咧係我哋嘅年貨節開售，亦係我哋嘅上新嘅大日子，所以咧我嚟到直擊現場，俾大家睇一睇我哋今年都準備咗乜嘢嘅年貨好產品。咁我哋漁村年貨咧一共係有6大王牌，每一款都係非常有來頭，樣樣都非常有驚喜。先嚟介紹一下我哋嘅硬貨漁村非遺盤菜。區級嘅非遺盤菜製作技藝啦，送禮嘅佳品，宴席嘅王牌。盤菜產品咧一共係有6款嘅，我哋有10人份啦、6人份啦、4人份啦，同埋我哋嘅金湯花膠雞。咁我哋嘅名咧亦都係非常好嘅寓意啦，我哋有10喜如意啦、66大順啦，同埋4福臨門。唔單止寓意好啦，而且係用料非常足嘅，都係以參茸海味為主。過年啦，同埋我哋即將嚟嘅冬至啦，大家去請人食飯嘅時候，係咪覺得非常拗頭、非常頭痛？咁有咗我哋嘅呢個盤菜之後咧，大家就唔使煩惱啦，唔使大家做到咁頭痕，又成身油煙。我哋年貨系列嘅第2個王牌就係我哋嘅家常王牌啦。過年點可以少到我哋嘅傳統風味呢？我哋嘅臘味咧，亦都係我哋廣式嘅生曬臘味，肥瘦係非常適中嘅，所以咧煮煲仔飯啦，或者炒糯米飯啦，亦都係非常一流嘅。自從嗰個醬料我一將功臣之後，我成個大廚嘅氣勢已經出晒嚟。我哋都會做一個漁村臘味煲仔飯嘅專場。過年咧肯定少唔到我哋嘅年糕啦，大家都中意年年高升噶嘛。我哋本地人拜神肯定必備我哋嘅年糕嘅，唔單止蒸又好食啦，煎都係非常正嘅，而且非常軟糯煙韌。無論係我哋嘅年糕啦，定係我哋嘅臘味啦，其實自己屋企食咧就非常夠風味嘅，送人咧亦都係非常實在嘅。咁我哋第3個王牌產品咧就係我哋嘅年貨禮盒。講到送禮咧，好多朋友都係非常頭痛嘅，又擔心自己送嘅產品太過於普通啦，又擔心唔夠好寓意啦。我哋已經幫大家搭配好我哋一系列嘅年貨禮盒。咁我哋嘅禮盒非常多啦，有我哋嘅招財納福啦、招財進寶啦、順時有禮啦、順德味道啦，同埋飛龍呈祥啦、年年有餘啦，講都講唔晒。禮盒裏邊咧都係我哋嘅王牌酥類產品，比如有我哋非常經典嘅杏仁酥啦、核桃酥啦、椰蓉酥啦、雞仔餅啦、鳳凰卷啦、蛋卷啦、陳皮酥啦、叉燒酥啦，哇！我簡直係 rap 晒出嚟。咁我哋今年特別上身咧，有我哋嘅3款新嘅系列，一個係我哋嘅招財納福啦，我哋嘅萬事如意咧，同埋我哋嘅順德年味。我哋年初5迎財神噶嘛，點可以少得我哋嘅大財神呢？尤其係我哋過年家家戶戶，我哋台面都需要一個全盒噶嘛。個個朋友嚟到我哋屋企，係咪都感受到財氣滿滿？呢度咧就先祝大家恭喜發財，財源滾滾，盆滿缽滿。咁另外一個我哋嘅新品咧，就係我哋嘅萬事如意啦。咁我哋漁村年貨點可以少得到我哋嘅漁村吉祥錦鯉咧？唔單止有我哋嘅富貴錦鯉啦，仲有我哋嘅牡丹花。咁亦都係預祝大家來年錦上添花，萬事如意，年年有餘。重頭戲嚟啦，順德年漁村味。收到我哋呢個順德年味禮盒咧，大家都會知道我哋順德人係點樣過新年嘅。放煙花啦、舞獅啦、魚燈啦、貼揮春啦，都係非常有我哋共同過年嘅回憶嘅。送俾外地嘅朋友啦，都可以分享到我哋順德濃濃嘅年味。咁我哋第4個王牌咧，就係我哋嘅手信王牌啦。喺我哋嘅呢個文旅系列裏邊咧，我哋嘅漁村手信咧就係明星產品啦。咁尤其啦，我哋今年啦喺北滘開咗一個新嘅文旅項目嶺南1號，相信好多朋友咧已經嚟過我哋嶺南1號打卡啦。唔單止可以品嚐順德美食啦，而且可以將我哋嘅順德文化帶翻屋企。我哋喺原來基礎上咧，亦都推出咗3款新嘅手信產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海苔肉鬆鳳凰卷，設計元素咧亦都係採用咗我哋嘅鳳城地標金鳳凰嘅肉鬆同埋海苔疊加嘅一個豐富嘅口感。第2個新品咧就係我哋嘅黃油扁桃仁酥啦。層次非常豐富嘅一個酥餅，黃油嘅香氣咧亦都係非常足。我哋喺黃油扁桃仁嘅基礎上咧，加咗濃濃嘅椰蓉嘅，非常適合我哋中意椰子香氣嘅朋友。咁我哋第5個王牌咧就係我哋嘅特產醬料系列啦。相
相信大家都有睇過我嘅出道片啦，小白變大廚，好多粉絲都買咗我哋嘅醬料孖寶翻去親測，即刻收到好嘅反饋。醬料同埋特產又入得廚房，又出得廳堂，平時當小零食嘢都係非常好嘅。我哋俗稱嘅懶人系列，懶人必備啦。咁我哋第6個系列咧就係我哋嘅滋潤王牌啦，廣東糖水系列。尤其係過年啦，大家好容易會食滯噶嘛，所以咧嚟一碗我哋嘅漁村糖水咧，即時消滯同埋清潤翻。我哋嘅糖水咧一共係有6個口味嘅，一家大細男女老少都係非常啱食。好啦，我哋漁村年貨6大王牌全部晒啦。